就由佢啊，跟住就拜拜，跟住大家就去等12點就睇啊，好唔好啊？頭髮有啲亂添，唔好搏啊！啊哈，唔好搏，唔好搏就咁即係點啊？咁唱定唔唱啊？播定唔播啊？唔播音樂。我係行走啲 CD， 試下唔好唱咁好，盡量唱得唔似原裝就 OK 係咪？要圓滿拜拜嘅，即係唔係俾人 disconnect 嘅係咪啊？咁即係點啊？唱定唔唱啊？7分鐘啦，7分鐘啊！唱啊！咁 disconnect 點算呢？講定拜拜先係咪 ？OK， 咁我講定拜拜先。咁如果 disconnect， 我哋就唔翻嚟㗎啦。咁大家就識做12點，唔該去各大嘅數碼平台就 download 我隻新碟啦，同埋可以唱錯少少，同埋得閒就 loop 下虛榮啦，我哋一齊去 loop 下呢首歌啦。OK， 清唱 Kylie 都知啦，成日 blog 好煩啊。Kylie 係我馬來西亞嘅前環球同事。你覺得未上架會唔會都 detect 到啊？我開細聲啲咯。唱歌。喂，有時呢條點解冇聽過啫？你唔係同我一齊錄音嘅咩？定係你嗰日冇嚟啊？好啦 ，I try。咁我哋講定拜拜先，有咩事我哋就拜拜。有咩 IG post 講啦。聚會裏邊，盡力撐起為你的一面，躊躇大志，勤勞換我無數的尊嚴。寂寞裏邊，是我不承認了事，無懼磨難，着上高貴新衣。可以為理想慶祝，誰料發現迎面沒有你，誰料幸福都給消耗，能和誰過冬，撲到天空，掌聲很重，但我竟越來越空洞。我不好，哀傷很凍，太過洶湧。我已經在動伸手擁抱，但我竟越來越孤獨，存在險什麼？看見天荒，卻錯失地路。走在路潮中，仍然連望甜度，彷彿現實小年華裏我不虛耗，優雅與虛榮。填充於虛空，可以為每天慶祝，誰料快樂回望就碰到未能來動心的操作，榮耀亦繼續，學到天空，掌聲很重，但我竟越來越空洞。我不好，哀傷很凍，太過洶湧，我已經在動伸手擁抱，但我竟越來越孤獨，存在險什麼？看見天荒，也要找地路。一個亦看到。唱錯少少啱㗎啦。